大家好，我係 Alan 啊，歡迎嚟到動態式伸展示範。今次咧呢個係叫踢腿，好，咁我哋點踢咧？就呼吸、呼吸、呼吸。咁呢個原地咧，呼吸。咁佢叫你直腳，咁但係我哋其實膝頭要保持彈性，係膝頭保持彈性，唔好真係直晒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會挫到個膝嘅喎。好啦，咁呢個譬如我哋同一隻手同一隻腳都可以嘅，同一隻手係啦。咁我哋如果可以咧，踏一步踢一踢又得，踏一步踢踢係啦。咁可以練埋個協調啊，踏一步踢，踏一步踢係啦。咁又可以行住啦。咁如果地方大，可以行住做係啦，到後都得嘅。咁啊小心啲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